15條咧就關於 atom 喎，即係個原子啦。咁我哋先記得咧嗰個原子嘅結構咧就係入面咧有個 nucleus 啦，而咧佢哋咧就會有 proton 同埋 neutron 去組成嘅。咁佢哋咧就proton 就係 positively charged 啦，而 neutron 咧就係 neutral 嘅。咁佢外邊咧有啲輕身啲嘅 electrons 咧就會圍繞住咧呢個嘅neutrons 咧應該係話 nucleus 咧去 orbits 啦。咁咧嗰啲電子當然我哋知道佢係有帶負電荷啦。好啦，咁所以咧答翻問題先 A 啦，全部 atom 咧都係冇 charges 嘅。咁呢個咧的確係因為如果入面咧有10個 proton 咧，入面點都會有10個 electrons 去 balance 翻個 charge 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啱嘅。咁至於其他點解唔啱咧，就係我哋先睇 boy 先。佢話係咪全部重量咧都係 evenly distributed 啊？即係咪好平均咁分配咧？我哋啱啱講過咧，其實咧 nucleus 咧佢有好多嘅 protons 同埋 neutrons 咧，佢相對上咧比起 electrons 係重啲嘅。electrons 咧其實比較輕身啲，咁我就會係可以喐得好快啦。所以咧我哋 boy 咧其實咧就唔係咁平均分配嘅，反而咧係會 concentrate 喺個 centre 裡面嘅嗰啲 mass。咁至於C 咧就係話係咪全部 atoms 都會啱啱我哋講嗰3個 subatomic particles 咧，有 proton、有 neutrons 同埋 electrons 咧？咁其實咧就係事實上99% 嘅 case 都係，但係咧我哋唯一一個 case 咧就係 hydrogen 咧，佢其實係一個得意啲嘅 case 嘅，因為 hydrogen 咧其實佢係有1個 proton、1個 electrons 咧，同埋0個 neutron 去組成嘅。咁所以咧，佢係得意啲，佢係唔係全部 atom 咧都係有 neutrons 㗎？咁我哋個 special case 咧就係個 hydrogen 啦。咁最後咧就話係唔係全部 elements 咧嗰個 atoms 咧都係會有 same number same mass number？ 意思即係話咧，如果我哋啱先有 hydrogen 1啦，其實呢個世界咧有 hydrogen 2，亦都咧有 hydrogen 3。咁有咩唔同咧？嗱，大家都係 proton 啦，大家都係 hydrogen 啦，都係有1個嘅 proton。咁咧，因為佢係 neutral 啦，啲 atom，所以都係有1個 electrons 嘅。唔同之處咧，就係在於咧，佢其實咧 hydrogen 1咧係冇 neutron 嘅喎。咁咧，所以咧佢 mass number 咧就係1，因為我哋知 mass number 咧其實係由proton 加 neutron 嘅數量加起嚟啦。咁我哋有1個 proton。但係冇 neutron 啦，所以咧呢度就會係1。咁至於咧，我哋咧就係hydrogen 2嚟講咧，就係佢入面有1個 proton 啦。咁咧其實咧佢仲有咧1個 neutron 咧喺裡面組成嘅。咁所以咧佢咧就會係叫做 hydrogen 2啦。最後尾咧 hydrogen 3咧都係啦，佢有1個 proton 一定㗎啦，所以先至叫hydrogen。但係佢其實咧入面有2個 neutron 嘅。咁但係唔緊要嘅，佢哋3個咧都係叫做 hydrogen 嘅。咁佢哋關係咧就係呢個嘅叫做 isotopes 嘅關係啦。因為咧 isotopes 咧，我哋記得係佢哋係 atoms of the same elements 啦，都係 hydrogen。with the same number of proton 啦，都係有1個 proton。但係咧就有唔同 number 嘅neutrons。咁所以咧，佢其實如果 neutron 嘅數量唔同咧，就會令到個重量咧或者個 mass number 咧都會有所不一樣嘅。咁所以答案 dot 咧就唔啱嘅。